大家好，我係Ivy，今日就喺沙田帶隊咧去龍柏睇樓嘅。咁成哥現樓下39萬，有個1房2房單位都係65萬。咁佢加推咗啲地花喎，咁想有花園嘅朋友要留意啦。一陣間咧就去睇下個地花。而家團友上車啦。而家蓮塘口岸停車場集合，準備出發。行程之一咧就有1個鐘頭嘅 Walmart 購物時間。同大家介紹下個地區位置先。咁龍柏咧就位於澳頭嘅。咁平時我哋蓮塘口岸過嚟咧就可以坐西湖出行嚇。咁啊開車嘅話計就50分鐘到啦，就翻到嚟屋企門口噶啦。咁星期六日咧都會有業主巴士嘅，咁就可以喺蓮塘嗰度翻嚟樓盤啦。咁同埋另外有程車咧就係由樓盤咧翻到蓮塘嘅。咁醫療配套方面咧，如果揸車嘅話咧，10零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嘅維亞醫院嚇。咁就可以呢度係3甲醫院嚟嘅，屬於中山大學附屬第1醫院嚟嘅嚇。咁另外行路嘅話去 Walmart 咧，咁如果後門嗰度咧通咗嘅話咧，行過去都係講緊12分鐘到嚇，咁就可以行得到去啦。咁另外咧有個大亞灣汽車站嘅，亦都係可以翻到我哋嘅蓮塘嘅。咁嗰度如果係坐巴士去到汽車站咧，再搭的士過嚟都講緊8分鐘到，就都係可以翻到嚟樓盤嘅嚇。咁如果周邊步行嘅話，可以去到恒大嗰邊嗰個盤啦嚇，咁亦都樓下都有嘢食嘅嚇。咁啊呢個就係周邊配套啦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個沙盤先。交通方面咧，每個星期六同埋星期日咧，龍柏咧就有2班業主巴士嘅。咁啊，朝頭早喺蓮塘過嚟有一班啦，跟住下晝有一班咧就由屋企出翻去蓮塘口岸㗎啦。星期六日都會有嘅，咁就免費業主留巴。咁另外仲有西湖出行，西湖出行咧就有幾個班次嘅。朝頭早10點半有班啦，咁啊翻到龍柏就11點58分。咁各個站點嘅開車時間啊，呢度都有㗎啦。咁另外就下晝嚇，即係夜晚6點9個字都有嘅，咁翻到龍柏就8點零鐘㗎啦嚇。跟住咧仲有個夜晚7點半都有班嘅，咁翻到嚟就9點幾㗎啦嚇。咁如果由龍柏出翻去羅湖咧，咁亦都有班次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嚇。咁啊朝頭早6點半開車啦，或者7點半開車啦，跟住就下晝3點鐘喺龍柏開車嘅，咁就翻去我哋嘅福田啊或者蓮塘口岸嘅，大家望下啲班次。另外咧可以搭6分鐘車咧嚟到我哋大亞灣客運站嘅，咁呢度咧45蚊一張飛嚇，咁就翻到我哋羅湖嘅。咁車次咧會密啲嘅嚇。咁我哋而家翻樓盤度睇翻個介紹先啦。咁大亞灣翻羅湖嘅班次時間咧，見到咧差唔多每個鐘頭都有班車，由大亞灣去羅湖啦。咁呢邊就由羅湖去大亞灣嘅。咁啊車費係45蚊一張飛。咁另外亦都買飛嘅話，就喺微信嗰度打呢個大亞灣汽車站，或者係微信而家掃一掃呢個碼都可以買到飛嘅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沙盤先。而家在售咧就係19棟嘅高層住宅，一陣間會上18棟睇嘅。18棟係嗰個示範單位嚇，咁啊精裝交樓嘅。咁而家今日介紹個地花咧就係27棟。咁27棟一單元嘅地花咧得2個單位嘅啫，一個係2房，一個1房嚇。咁啊見到呢度有個牌仔嘅，寫住地下喺個配電房呢個位咧就係我哋2房個花園啦嚇。佢係喺廚房走出嚟嘅嚇，咁就有個花園嚇。你見到呢度圍咗框框嘅，佢幫你圍好咗㗎啦。一陣間會去睇實體樓㗎。咁然後咧，另外一個1房單位嘅花園咧，我自己覺得夠用㗎啦，因為你買得1房咧住嘅人都唔多嘛。就係呢度第一個框，好方正嘅，就係呢個框嚇。咁呢度就係我哋嘅即係露台行出去，跟住就有個花園啦。嗰度大概200尺到啦，實尺嚇，一陣間會去睇嘅。咁同埋1房個戶型，我覺得好啲，因為佢係喺露台行出去就已經係呢個花園啊嘛。咁而2房嗰個咧就喺個廚房嗰度走出去，咁就有先有呢個花園。當然呢個花園會大少少啦。呢個花園咧，我望落去有250尺到嚇。咁但係2房嘅花園咧，出邊嚇喺呢個圍牆出邊就已經係即係公共空間嚟㗎啦，喺條街嚟㗎啦嚇。咁所以睇大家。喺我哋嘅26棟啦，同埋24棟樓下咧都有會所嘅，咁啊健身設施啊、乒乓球室啊、瑜伽室啊呢啲全部都有嘅，卡拉 OK 房、麻雀房都有嘅。咁泳池有3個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去27棟度睇下先。我哋首先睇個地花先，咁賣緊27棟地花嘅。咁27棟嘅門口喺呢邊，咁入咗嚟之後咧，呢一棟。之前我哋買嘅27棟啦，咁佢加推咗地花，得2間嘅啫，一個係1房59方，一個係2房72方。睇之前咧，我想大家睇下我哋疊水區啊，疊水區嘅花園咧都係得100尺度嘅啫嚇，但係我哋今次嘅地花咧，我睇過
細嗰間一房咧都200尺到嚇，實尺嚇我望過都幾大。兩房我覺得都有250尺到，大概係咁樣。我哋而家一齊睇個27棟嘅地花先。而家呢個係27棟嘅電梯入戶大堂啊。咁呢邊係信箱位啦，跟住2部電梯啦。咁啊地花咧得2間嘅啫，呢邊係一房，呢邊係兩房。一房係59平方，兩房係72平方。我自己睇過啦，我覺得59平方靚啲，直接睇花園先。先睇一個一房嘅地花先，我覺得呢個比較好啊，比兩房個好啊嚇。呢個花園咧大概咧實尺目測嚇有200尺實尺嘅，佢比我哋下疊咧個花園更加大啊，好舒服啊！嗱，有啲朋友係中意地花嘅，亦都有啲朋友係唔中意低層㗎，咁啊各有喜好唔緊要嚇。咁佢啱啱推出嚟嘅，咁我就咁啱又喺度，所以都要拍俾大家睇嘅。平時睇18、19棟咧，大家都經常睇嘅，但係地花咧第一次介紹啊，我相信我應該係全網之中係第一個介紹地花嘅嚇。咁啊地下花園呢度呢間房啦，主人房啦嚇。咁呢度一房單位啊嘛，咁啊得一個房嘅啫，咁啊望出嚟都係自己嘅花園嚇。咁啊外邊咧就係自己嘅內路嚟嘅，呢度都係自己龍柏嘅路嚟嘅。呢度內園啦，隔離屋啦，隔離單位啦嚇。呢個都係第一次佢開咗啲地花出嚟嘅。咁呢度咧就係外路嚟嘅。我覺得一房比較好咧，因為佢另外一個兩房咧就係喺圍牆側邊啊嚇。我頭先睇過啦，我自己個人就比較中意一房嘅嚇。咁而家咧就未有裝修嘅，因為佢係買一套裝修套咁啊，發展商送噶嘛個裝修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就鏡頭一轉就睇翻交樓嘅標準啦嚇。鏡頭一轉，而家呢個咧就其中一種裝修嘅風格啦嚇。至於啲地磚啊或者牆身顏色咧可以溝通嘅，我哋睇間隔好啦嚇。咁啊客廳開間實尺2.7米，進深有6.1米嚇。咁呢度廚房，然之後呢邊洗手間，跟住有一間房嘅，呢個係一房加廚房，呢啲櫥櫃都有嘅，都係發展商送嘅精裝修啊。咁廚房呢度出邊有個露台仔咧，到時可以擺洗衣機擺喺呢度嚇。好，咁到時個客廳好寬闊嘅，出邊有個大花園，好似頭先咁樣啦嚇。咁睇埋個主人房啊，主人房2.6米嘅。呢個闊度有2.6米實尺嚇。OK， 咁呢邊有個凹位嘅，凹位到時睇下做衣櫃啊、梳妝台啊咁啊。呢度有個窗可以做對流啦。OK， 喺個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做到乾濕分離嘅，企缸呢度都好寬闊嘅，起碼都有1.2米㗎呢度嚇。咁亦都有窗啦嚇。呢個就係交樓標準啦。OK， 而家呢套咧就兩房嘅花園啊，咁呢個花園咧比頭先咧大好多，呢度目測有250尺實尺嚇，係大好多噶。但係唔好處咧就靠近個馬路啦，同埋呢個圍欄外邊就屬於係公共地方啊，呢度都係啊街嚟噶啦呢度嚇，所以我自己都係中意一房多啲啊，不過都係要拍嘅，佢係賣呢個地花啊嘛兩房嚇。OK， 嗱呢度咧就自己小區啦。自己小區27棟，我哋係好睇翻成個花園情況啦。咁啊精裝修嘅，咁而家1樓呢個咧就未裝修，因為未賣啊嘛，賣咗先裝修噶嘛。好，咁我哋嗱呢度咧，到時有啲高層嘅示範單位嘅，呢度高層嚟講，呢度係個陽台嚟嘅嚇。咁我哋睇翻佢個交樓嘅其中一種風格。OK， 咁我哋鏡頭一轉睇翻交樓標準先。因為個花園咧就要喺廚房度行出嚟嘅，咁我而家呢個咧係示範單位，咁佢裝修咗嘅，咁大家想象下喺廚房走出嚟咧就有個花園啦嚇。咁個廚房咧到時嗱呢個交樓標準嚟㗎啦，一字型嘅櫥櫃啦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都係有嘅。咁至於你話呢啲唔中意白色，你想要藍色，咁呢啲可以溝通嘅，換顏色呢可以溝通。咁呢個高區嘅示範單位嚇。咁呢個客廳開間咧就有3米嘅開間嚇，實尺嚟嘅，度過啦。咁進深咧就有6.6米嘅，好寬闊嘅嚇。咁呢個交樓標準啊嚇，有天花啊、燈啊嗰啲都有嘅。冷氣機你唔中意座立式嘅，咁你可以整個嗰個分體機啦嚇，都可以嘅嚇。咁啊房嗰啲冷氣都係交樓標準啊，牆身白色乳膠漆嚇。咁如果你話我想添真項啊，叫嚇，我想做牆板嗰啲咧，裝修公司會另外報價俾你咧，加錢就得㗎啦嚇，因為發展商送嘅裝修係送8萬蚊裝修嘛。好，睇到個細房先啊，跟住再睇主人房嚇。咁亦都係牆身由白色乳膠漆啦，咁冷氣機都係有跟嘅嚇。呢個房大概係4至5個方度咁。然之後睇主人房啦，
主人房係非常之大嘅，冷氣機都係有嘅嚇，燈嗰啲都有嘅。主人房呢度啊，2.8米乘3.46喎，呢個進深入3.46，呢度開間有2.8米，所以呢度差唔多成9個方度嚇，8、9個方 ，OK， 就係咁樣情況。好，睇完27棟啦，咁我哋而家行翻過去睇翻我哋好熟悉嘅18棟、19棟啦。先睇18棟嘅示範單位，再睇19棟。而家在售係19棟啊，主要嚇。咁啊，向住我哋呢邊嚇呢兩處，咁就係兩房嘅傳統樹廳。跟住咧側跟咁樣一房咧就係向住西北方向嘅，咁樣望過嚟疊水呢邊嘅，仲有個東南方向嘅咁樣一房51平方。然後咧仲有個東北方向嘅雙龍寶珠兩房喎。咁我哋先睇到18棟佢去交樓標準啊，有個示範單位啊，睇咗先，跟住再睇18棟嘅實體景觀。到時咧就會係精裝交樓嘅。咁我哋去睇咗個示範單位先。而家喺18棟嘅樓下啦，咁呢度亦都有個人行嘅出入口嘅，咁有保安哥哥喺度嘅嚇。平時業主咧可以拍卡啦，或者係掃面嚇。咁呢度咧就18棟啦。咁我哋一陣間會上18棟睇呢個示範單位同埋嗰個發展商同裝修公司合作嘅交樓標準啦。跟住再睇我哋而家在售嘅19棟啊，19棟喺呢度。我哋而家上咗去18棟睇咗先。而家嚟到18棟啦，咁啊呢個入戶大堂啊，咁平時就可以掃面啊、拍卡啊咁樣翻嚟啦嚇。咁啊大堂呢度咧有冷氣嘅，好涼爽。咁呢邊咧就係擺信箱位嚇。咁如果係啲快遞嚇細件嗰啲可以擺喺呢度嚇，大件嗰啲佢哋就會攞上去樓上噶啦。呢個大堂唔錯。OK， 咁啊2部電梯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啦。而家嚟到18棟嘅實體樓3樓嚇，咁呢個就2個80平方，咁啊2梯有6伙嘅，咁另外2側咧有2個51平方嘅，有4個係80方兩房單位啊。咁睇到個80平方嘅先，咁傳統嘅樹廳，然之後2間房嘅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啦。咁我哋入門口左手邊咧就係個廚房啦，廚房空間非常大嘅，比起27棟嚟講咧，27棟嗰個2房咧，佢哋呢度係個露台嚟嘅，咁啊可能後期業主反而會自己俾錢封窗，咁呢度唔使啦，原則就係咁大個廚房嘛，2字型廚房，跟住仲有嗰邊仲有個工作台面嚇。OK， 跟住呢度咧客廳咧非常寬闊嘅，實尺3.16乘6米啊，咁啊方向咧呢個就係西南方向。而家下晝3點，咁太陽都入到屋嘅，差唔多正南有少少西嘅啫。咁我依家係13樓嚇。好，咁啊睇埋啲房嘅情況啦，睇翻成個廳先。OK， 睇下啲房啦，2間房，1間細啲嘅嚇，呢間主人房，呢間細房嚇。咁睇到細房先，細房呢度佢做咗張1米嘅床，咁啊床頭有個床頭櫃啦嚇。咁另外你可以呢個闊度我度過係1.8米，個深度係2.3嚇。到時可能調翻轉啦，張床利用個飄窗台，咁你間房就好用啲嚇。咁啊睇埋呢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個空間係可以嘅嚇，個企缸位置都夠長嘅，深度都夠。咁係個洗手盤啊細咗少少嚇，以住宅嚟嘅係算細嘅。洗手間都有窗嚇。咁啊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呢度有個採光窗啦，跟住呢邊又有個採光窗喎嚇。咁張床就2米嘅床，空間係好足夠噶啦，3邊落床嚇。咁呢邊就成立嘅櫃，可以到時自己做翻啦嚇。OK， 咁我哋睇嗰套51平方，好睇咗套80方西南方向之後咧，嗰個2房啊，而家呢個係51平方嘅1房緊住。OK， 咁睇下個平面圖先。51平方咁啊，傳統嘅樹廳，呢度有間房嚇，咁啊廚房獨立嘅廚房。好，咁呢一個咧餐客廳一體嘅，成個闊度就係又睇下先，2.77乘5.4嚇，2.77乘5.4 OK， 因為1房有2.7米嘅闊度都唔錯。咁呢個方向係東南方向啊，東南。咁另外嗰邊咧就係向西北，係啦，因為一層得2間嘅啫。咁呢度3樓咧就冇景啦，係啊，就係咁啊，3樓嘅景觀啊。呢個隔離屋苑嘅後面嚇，有啲亂嚇。好，咁睇翻成屋嘅情況。
咁啊睇呢個係廚房、洗手間。好，睇到呢度先。廚房呢度做咗個一字形嘅廚房，呢度洗菜盤比較細，不過都有個窗，都幾貼心啊，可以透光啊，望到出邊嘅。好，跟住睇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個闊度夠嘅。睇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呢度咧，就佢做咗榻榻米喎，係。咁到時睇下自己點樣個風格啦，都有窗，兩邊都係窗嚇。27棟嗰個一房咧，佢就係主人房做咗對流嚇，咁但係凹咗落去咧就做咗個又係做咗個梳妝台位置。有啲客中意，有啲客唔中意嚇。咁呢度就比較方正啦，冇咗個凹位啦嚇，咁比較正方啲嚇。咁呢度個空間咧，我都度過嘅。2.3乘2.5嚇，2.3呢度嚇，你有呢埲牆駁過去有2.3，跟住呢個闊度係2.5。OK。好，而家上嚟24樓，咁同大家睇下呢個8萬裝修嚇，8萬蚊嘅裝修咧，究竟發展商嗰個合作嘅裝修公司係點樣個風格嚇？咁其實呢啲可以好多個套餐俾大家揀嘅嚇。咁呢個其中一個風格啦嚇，個櫥櫃啊呢啲白色顏色嗰啲都可以揀嘅嚇，到時大家溝通下。咁呢個地磚就淺色。上面嘅天花，樓底都好高 ，OK。景觀就唔睇啦，咁主要睇下呢個風格嚇。一陣間另外一個單位咧就有第二個風格，嗰個就個廳嗰度做咗燈帶咁樣咯嚇。冷氣機都有啦，分體機，內地都係分體機。洗手間，企缸有淋浴屏，鏡櫃 ，OK。好，睇主人房。主人房吸頂燈，好啦。OK， 我哋睇第二套。呢一套都係79平方嘅，第二個風格。你見到個天花嗰度咧有啲燈帶喺度嚇。咁個廚房同頭先嗰個都係咁樣設計啦。好。咁啊，景觀唔睇啦，直接睇下個顏色嗰度，呢度係黑色邊嚇。啱啱嗰個係啡啡地色嘅，嗰個邊啊啲踢腳線嗰啲嚇。好 ，OK， 好，咁啊再睇下一套啦。呢個咧都係79平方嘅兩房，咁佢做咗第二個風格嘅，咁佢就會將個廚房咧本身嗰個牆咧就剝咗佢，縮後啲，將個廚房收翻細少少。因為廚房實在本身就太大啦，咁但係呢個位置咧係佢排煙啊，即係煮飯嗰個排煙管道啊，一路通到頂嘅。咁啊，內地咧係行管道嘅嚇，咁所以咧嗰個唔剝得㗎嚇。咁啊，佢變咗個廚房咧，咁個其實都好夠用啊。咁呢度就係一個雪櫃位啦嚇，咁都足夠嘅。其實3、4個人就完全都冇問題啦喺呢度嚇。咁跟住就變咗成個廳就好闊落啦。咁我睇埋呢個先。洗手間，一陣間先出翻去睇翻個廳啊，順住去。呢個係主人房，都係牆身有白油咁啊，電器啊，呢個吸頂燈咁樣 ，OK。好，咁樣褪頭嗰人睇咧。咁頭先咪將個廚房原身嗰埲牆剝咗佢嘅，咁變咗你嘅餐廳位咪闊落咗好多咯嚇，成個廳望落去係好開闊嘅嚇，咁樣。好，睇埋另外一間房啦。咁呢個就係佢其中一個8萬裝修嘅其中一個風格啦。OK， 咁就都望下啦，24樓景觀，塞少少山景就係咁啦。前面呢塊地係政府規劃嘅公園用地，跟住仲有個教育用地喺呢度。而家呢套就51平方嘅交樓標準啦嚇，客廳開間咧就係2.9米嘅，重心5.6米嚇。見到冷氣機都係有嘅，但係燈就係咁嘅款式啦，可以溝通。如果唔要呢個款可以轉嘅嚇。跟住咧，我哋睇下主人房先，順住去，亦都係牆身由白色乳膠漆啦。啲顏色嗰啲可能啲踢腳線啊啲色嗰啲可以溝通嘅嚇。咁啊佢就木紋嘅磚嚇。OK， 冷氣機都係有嘅嚇。洗手間位置。
鏡櫃啊、洗手盆啊呢啲都有嘅，企缸位置做咗乾濕分離。兩口子住其實好足夠啊，呢個嚇。跟住呢度廚房嘅雪櫃位啊、上吊櫃都做咗噶啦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都係有嘅。洗菜盤隔離有個窗㗎嚇。OK， 咁嗰啲磚嗰啲顏色嗰啲可以溝通嘅，或者啲門啊、門框啊呢啲各方面都有溝通嘅。好，啱啱睇完個18棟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去睇19棟啦嚇。咁呢度19棟啦，咁我哋一齊上去睇下19棟嗰個實體景觀先。19棟嘅入戶大堂啊，咁亦都係密碼掃面啊、拍卡啊咁樣都可以啦嚇。咁啊，左右兩邊咧就係嗰個信箱位置啦嚇。咁呢個咧就直入就已經搭 lift 喎。頭先18棟係要轉個彎嘅。好，我哋而家上24樓睇下先。而家嚟到19棟嘅24樓啦。咁呢兩間咧都係79平方嘅兩房嚇，傳統樹廳。咁我哋而家直接望景觀好啦，因為19棟係冇做裝修啊。咁我哋直接睇景觀。咁入門口呢邊咧係廚房，廚房呢個咧係東南方向。咁東南方向咧就會望到個海景啦。我梳埋佢先，因為我用我嘅肉眼睇咧，其實好近嘅個海嚇。咁有個細房咧，一房咧都係望住呢個景喎。一陣間帶大家去睇下嚇。好，裝修嗰啲唔講啦，我哋直接就睇景觀好啦。咁呢度比亞迪村啦，跟住遠處望到個山景啦嚇。樓下呢啲疊水啦，景觀都開揚嘅。好，再睇下啲房啦。咁呢個房主人房，一陣間先睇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啦，都係望住樓嘅。OK， 主人房咧呢個細窗咧就望到海嘅喎，少少啦嚇，少少海景。OK， 跟住咧呢邊咧就都係望住樓景啦。好 ，OK， 我哋睇下一套。咁啱啱睇到呢套啦，而家睇呢個啦，又係兩房嘅景觀，都係24樓㗎嚇，而家都係19棟。咁呢邊咧就望住來源啊、疊水啊咁樣嘅廚房位置啊呢度。好 ，OK， 咁我哋而家睇客廳出去個景觀啦，都係西南方向㗎嚇。咁呢個客廳走出嚟嘅景觀，好，睇埋啲房。個房都係樓景啦嚇。OK， 咁呢邊細窗嘅景觀主人房嚇，主人房呢邊就內園啦。好，咁呢邊都係望住樓景，最遠處就望到山景。OK， 下一套。好，而家直接睇東南方向嘅一房啊，呢個基本上偏東少少南嘅啫嚇。咁24樓咧就見到個海嘅，同埋好斜風。咁個露台咧就兩邊都係通風嘅，因為有啲兩側係實心噶嘛。咁呢度淨係呢一邊係實心嘅啫。OK， 睇埋啲房先。咁呢個廚房就唔睇啦嚇，睇個主人房。嗱，主人房呢邊咧，呢個窗咧，亦都係睇到少少海喎。咁啊，當然呢度樓層高啦嚇，24樓嚇，呢度望到海。咁呢一邊咧就係望住比亞迪村啦，樓景啦。好，而家喺18棟樓下走出嚟啦。咁其實比亞迪村咧隔離呢度咧都住滿晒人嘅嚇，有晾衫㗎嚇。咁呢邊係屬於員工福利房。呢度直行咧，喺第一個路口咧就已經有啲買餸嘅地方啊、睇醫生啊、門診呢啲都有嘅。咁啊，大概步行4分鐘到啦，就可以到達㗎啦。又嚟到路口啦，哇，好多嘢賣啊呢度。呢隻豆我未見過喎，紫色嘅。好，買餸就喺度啦嚇，啲零食啊、燒餅嗰啲呢度。跟住呢度有間地產鋪，有地產鋪即係有人先有地產鋪，地產鋪唔會亂咁開㗎。有間麵館喺度，診所係啦，啲客問診所，藍藍地色呢個就診所啦，即係就喺你路口嘅啫。OK， 跟住嗰度上面有啲錢大媽嗰種啦嚇，幾間喺上面嘅，我唔想去啦，上去拍咗好多次啦。咁啊入住率嗱開始天黑啦，見到有啲燈啦，入住率係唔錯嘅。啊當然惠州好大啦嚇，有啲地方咧的而且確係佢哋攞嚟度假咧，入住率唔係好高啊。稱之為
稱之為鬼城嚇。呢度唔會㗎嚇，呢度啲客嚟到咧，見到好多人住，首先就開心啦，熱鬧啊嘛。咁跟住咧，呢邊行過去咧就係濱海公園啦。喺第一個紅綠燈位咧，轉右就係啦嚇，行過去得㗎啦。幾廿萬內地樓仲要現樓，咁可以行到濱海公園啦。生活配套亦都齊，幾熱鬧而家傍晚時間。咁啊講價錢先，咁細嗰套59平方嚇，得一間嘅啫嚇，54萬啊，連埋精裝修。跟住72方兩房嗰個嚇，咁啊個花園比較大啲，但係喺路邊啊，窄窄地啊，65萬，所以佢平啲嘅。我開頭我未睇嘅時候，我話兩房都係65，一房啊54，梗係買兩房啦。睇完之後我就明啦，真係冇死錯人啦呢個定價。咁然之後講翻啲高層啦，高層嘅話咧，細單位一房59方咧就係39萬，咁唔介意低層2樓嘅36萬都得嘅，連埋精裝修啦，送7萬蚊精裝修。跟住兩房單位咧就65萬嚇，即係78平方嗰隻嚇，咁就65萬嚇，送精裝修嘅，送8萬蚊精裝修。咁如果你有啲增項，我想要牆板啊嗰啲，可以同師傅講嘅，佢另外報價俾你報翻錢啫嘛，咁就可以㗎啦嚇。咁佢哋裝修咧好穩陣嘅，發展商係2間合作裝修公司啊。如果你覺得唔滿意，你可以咧揾其他裝修公司嘅，咁但係你就要裝修咗之後攞翻張單咧同發展商傾錢嘅。咁我唔建議咁做嘅，因為多數客戶咧都係用翻而家呢2間是但一間嘅，因為佢哋咧係要裝修好晒咧，阿黃先找數嘅，所以業主嚟講咧非常有保障。你唔整好咧，咁啊黃就唔找數啦。所以佢哋咧基本上我哋賣咗400幾套啊，咁就冇一間係有投訴嘅嚇，即係業主成日都見到佢哋噶嘛，佢哋要搭業主樓巴翻嚟噶嘛。其實我哋帶團嘅時候都會喺我哋上車之前嗰個位咧，等候區咧，隔離嗰隊咧就係隔離嗰個位置咧就係業主嘅樓巴啦，咁我都好滿人嘅。今日咧有2車業主樓巴翻嚟嚇，平時係1車嘅。咁如果佢哋見嗰個預訂人數多咧，就會安排多1架車㗎啦。咁啊，業主一定係有位坐㗎，唔使擔心啊。咁對比起大灣區其他樓盤嚟講，因為其實我哋中山、珠海啊、肇慶我哋都有做㗎嘛嚇，或者惠州沙田站嗰邊大華悅庭啊，全部我哋都有做嘅。只不過我覺得咧，周邊啊，講樓盤周邊嘅環境啊，同埋個價錢綜合嚟講咧，呢度性價比比較高，因為出嚟都比較企理啲，就唔係十分鄉村。有啲樓盤出邊咧就真係比較鄉村嘅，你真係要搭車離開個區咧，先至比較接近，即係接受到係新淨啲咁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每一個人要求唔同啦，當然嚇。咁如果大家對樓盤有興趣咧，可以聯絡我啦。咁星期6日咧都有香港出發睇樓團嘅。咁如果係平日咧，我哋就喺蓮塘口岸集合，即係日日都可以出發嚟過嚟睇嘅，冇問題嘅。咁我哋星期6日咧團費100蚊，咁另外有100蚊嘅 Walmart 嘅超市禮券俾大家嘅。咁啊當日即時咧有1個鐘頭嘅購物時間啦。咁然之後就大概我哋6點鐘到回程嘅，都係翻香港嘅。咁大家對樓盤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啦，到時過嚟現場了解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